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自製酒精香薰。你睇下我哋呢度幾多金銀花，同埋之前買咗好多酒精啊，我又唔想驚浪費，咁我哋就開始咯。首先有金銀花，一個吉樽，大細隨得你，最好係玻璃嘅，70% 濃度酒精。呢個方法超簡單，有手就會噶啦。首先將金銀花擺落去個樽度。咁個樽呢個大細呢就隨得你哋，如果你多嘅話呢，就可以攞個大啲嘅樽仔。咁啊，因為我摘咗太多金銀花啦，飲茶都飲唔晒啊，所以就想用到呢個方法去消滅下我呢啲金銀花。啲金銀花唔使擺到太滿，7分滿就 OK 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酒精，酒精呢抹過個金銀花就 OK 啦。好似咁樣呢，基本上就大功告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封存1、2日之後，你哋就可以用啦。做香薰一流啊！咁由於我哋係用酒精嚟做嘅，咁我係唔建議大家搽上個皮膚度嘅，你可以稀釋咗之後作為香座咁樣用，咁會好啲噶。我哋呢個視頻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